救命！我架車啊！我哋每次都會食佢哋嘅招牌菜車仔麵。葡撻中間個餡真係好嫩滑，而且個奶味都好重。啊！有啦！我見到啦。喂，咩？其實佢喺度叫貓貓。唔知邊度流啲水出嚟，勁犀利喎！咩事呢度？我一出嚟見到爆水渠啊！俾大家睇下先。救命！我架車啊！哇！啲水多到咧，好似河流咁樣啊！嗰度啊，爆咗消防喉啊！哦，嗰條友正面牆都冧咗。埲牆沖冧咗幾多？埲牆沖冧咗。嗱，埲牆沖冧咗。會沖爛咗人哋間屋個牆咯，好勁喎！上唔好似咁樣啦，係水池咁啊，嗰個 fountain 咁。係咯，我廢晒真係。係啊，冇計。嗱，呢啲地勢低都慘啦，你睇下沖到嗰個呢度唔見埋，呢度所有個油箱都唔見埋翻咗。哇！一落車就會見到呢個香港嘅的士，每次喺度食飯都會有好多人，佢哋嘅生意真係勁好。我哋每次都會食佢哋嘅招牌菜車仔麵。好似冇腸仔嘅。個人認為沙爹味嘅湯底係最好食，然後就係呢個鴛鴦扒，係雞扒同埋豬扒，我哋就配咗個意粉。雞扒皮脆多汁，好香好食。我哋通常都會 share 嚟食，因為嗰個份量好大。下面嗰啲薯仔都好好食㗎。咁我哋就食完嘢啦，而家就去攞蛋糕，同埋會去一間好出名嘅賣葡撻嘅地方。A few moments later， 依家落車，而家就去買個葡撻，叫富記餅家。唔好意思，係富士餅家先啱啊！我哋就買咗5個葡撻，雖然佢睇落去普普通通咁，但係真係好好食噶。淨係食一個真係唔夠噶。葡撻中間個餡真係好嫩滑，而且個奶味都好重，最重要係少甜，唔會過甜。呢間餅店嘅麵包都好好食，所以每次我都會買一袋噶。呢個係腸仔包。然後另一個就係肉鬆包，佢哋啲包全部都好大個，有手掌咁大㗎，都係真材實料。 1 hour later， 呢啲裝飾都係我琴日開始佈置，俾大家睇一睇先。話咁快就過咗1年啦。12月嗰個係空嘅，因為今日先係12個月，一陣間就會同 BB 影幅相，之後將張相貼返上去啦。哦 ，Hello， 耶，係啦。喂，咁靚靚嘅你，BB 表示好想食，但係佢媽媽唔俾。即刻變咗男仔樣啦，冇晒啲頭髮先啊！你頂虛啊，仲同你一坐喺度嘅。我隻腳咁樣嘅，同 BB 影相先。 Hello
BB 好快就好唔耐煩啦。經過我同 BB 一輪嘅肉搏，終於同佢影到一幅靚相啦。好啦，咁依家就影佢出嚟啦。我對咗 BB 咁耐，一睇就知呢個眼神係想搞破壞嘅。掹你先正要。即刻有相咁多人咦唔係喎，你戴蝴蝶仔先影啊嘛，個頭都冇戴蝴蝶仔。係嗰條頸度喎。戴煲呔變咗。佢唔肯戴啊，佢唔俾你戴個頭度。嗱，變咗煲呔啦。係好笑喎，算啦算啦算啦，唔好戴算。終於有齊12個月啦！呢個係夢幻主題嘅小蛋糕。BB，月啊，有啦，我見到啦。咦，嘿，嚟啦，攞住啦。喂，我鏡頭。喂，攞住。佢望住你啲方嚟笑。哇！蛋糕唔止靚，而且好好食。呢個蛋糕係用咗新鮮嘅芒果製造，而且係用動物奶油，唔係植物奶油，所以係好健康㗎。換衫啦 ，BB，快啲啦，凍啊！件衫好薄㗎咋，快啲換啊！凍咁啫，成條魚咁。咦，我哋出街啦！天氣今日幾好啊！今朝爆水渠，搞到個地下勁污糟。睇下呢個花，你後邊有一個有葉，呢個冇葉嘅，呢個一梅花嚟㗎嘛。啊係喎。喵。係咪真係？叫媽媽，喂，媽媽。其實佢喺度叫貓貓。好，跟住我哋喎。你做乜跟住我哋啊？咁奇怪嘅。喂 ，hello，喵喵。好喎，你又跟住我哋，喵喵，你跟住我哋好耐咯你喺邊啊？你唔驚人嘅？佢地頭啊！你地頭喺嗰度啊？好似係真係。喂，咁好食啊！呢嚿紙係咪啊？鎖匙邊紙啊？藍色定嗰支啊？唔好食腳趾啦！阿邊鎖匙邊嗰支啊？